好，今日我哋繼續1分鐘學一招新花式。今日我哋嚟學呢一招 Mic Release 放病。咁但係點樣學咧？依家咧我需要你幫我做一個練習先，就係咁樣嘅。右手攞住條繩指去另一邊，畫1、2打翻開，1、2打翻開。咁呢個動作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動作就係當我做呢個放病嘅時候，我哋右手做緊嘅動作啦。1、2打翻開，1、2打翻開。好，咁左手你要做咩咧？左手你要咧將4隻手指擺下面，手指公擺上面，好似咧推佢反佢出去咁樣，反佢出去，反佢出去咁樣。你會見呢條繩咧好似變咗個半圓形咁樣嘅。呢個動作咧就係當條繩打地啦，你就要放手啦。放手點放咧？就係咁放啦，掉佢出去。係暗啲睇唔到添，你就放佢出去啦。1、2、3，不過你而家咧唔識接喎，點算咧？唔識接喎，依家咧咁你就需要，啱啱我哋咪做咗1、2、3嘅，拉翻嚟呢一下就係你要接嘅時機啦。咁喺你拉翻嚟之前咧，你千祈唔好伸隻手出去喎，唔係嘅話你接唔到嘅喎。1、2伸出去，就係一齊做嘅，伸出去，然後接。1、2伸出去接，佢係一定會喺呢個位嘅，只要你隻手肯拉佢落嚟。咁但係假如你唔拉佢落嚟，等佢過嚟咧，咁其實你接唔到嘅，因為條繩都唔喺個位，係咪？咁其實你已經學識咗噶啦。咁我哋重溫下啲重點先。首先打地嘅時候放，右手你要做畫打開，左手你要放病。喺打地嘅時候做呢個動作放病，最後1、2拉翻嚟嗰下，伸隻手出去，咁你就會接得翻條繩啦。咁你就已經學識咗呢個動作啦，同學仔。拜拜。